剩咗咁多嘅。你幫我扶一扶啊！扶邊度啊？唔會扶翻正佢，喐住我。扶翻正個頭向住。向翻我扶翻佢。向翻。死啊！我驚動物㗎喎。呢度呢度。係咯，慢慢。跟住。哦，我唔驚嘅，好叻嘅，好叻女嘅。其實可以轉位嘅。係啦，唔驚嘅，慢慢。B B 又好叻嘅。凌空明。B B 又繼續嘅，好叻嘅。我真係賺。凌空冇計。真係好盞鬼啊！唔準掙扎，佢又掙扎。乖啦。係有咩啦？好叻喎，唔喐㗎喎。係有咩？叻女㗎喎，唔喐㗎喎，係咪啊？好叻㗎，唔喐㗎。係得㗎。做咩唞晒氣啊你？佢又走啦。唔得嘅，你要扶一扶佢好啦。前面幫我定一定住佢。點樣定住啊？夾住佢個頭。做咩啊？阿 B 個動作傾唔傾到？做咁啱啊！你要俾隻腳佢，你俾隻手佢壓。而家最靚。仲要定，可能要定幾個字喎。好叻嘅，叻仔。係咁喐。唔喐㗎。一係擺呢個喺度引佢，咁佢咪冇人喎。有雞肉㗎嘛？開少少過。佢係咪喺度 push 緊㗎？係啊，係嘛？搞唔搞啊嘛？我今日興奮得好似。有你陣味喺度啊！係咪啊？乖。我阿 B 你好辛苦喎。睇你。佢平時好似伸條脷出嚟嘅，通常係去街咧行到熱啦啦。唔好理我啊！呢度。似嗰啲走私嗰啲碼頭係，我都唔知。有道理，你啦，得嚟。水題地圖有喎。有。邊個地圖啊？地圖啊？美國嗰邊嘅。係咁伸條脷出嚟，唞氣。唔喐嘅。唔喐。佢而家喐啊！條尾喐啫嘛，不嬲都喐㗎，但係
佢應該係落唔到嚟，所以先至冇。唔係喎，哦，佢靜佢唞緊。唔係啊，係流血啊！哎呀，阿妹妹流血啊嘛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你俾我睇下隻隻先。哦，好聲，臭啊！喂，錯咗啦已經。你做乜嘢啊你？出咗界喎你。做咩啊？唔係啊，佢出咗嚟啊！落翻去啊，妹妹落翻去，落翻去先。收唔到科㗎咁樣。出嚟。又嚟多次啊！哇，濕晒！哇！其實係咪搞掂啦已經？點啊你？其實應該係搞掂咯喎。咩啊？等陣先，等我哋唞下。哇！新梳化。洗翻又洗。佢收翻入去未啊？未啊？無啦啦褪咗出嚟。冷靜啲先，唞下先，唞下先。事啊，妹妹。點解會喺個梳化度？唔係啊，頭先佢哋一路都唔喺梳化度。哦，唔驚，坐下先，唞下先，唔驚唔驚，唔驚唔驚，喺度。內疚啊！收翻入去。收翻啊？收緊啊？有少少，而家。唞下先，唞下先，唔驚嘅，B B 唔驚嘅，唞下先。佢驚咩？我安慰佢啫，我唔知佢驚唔驚。好叻嘅 B B，冇所謂，唔緊要唔緊要，出嚟。再嚟過。夠啦，你腳影夠未啊？兩面嘅尊嚴。有隻地啊！係咁。拜拜。佢咧咁樣出咗嚟咧，但佢又濕啦，咁我就唔知係佢流翻出嚟定係點樣啦，或者大家唞一唞睇下佢哋仲有冇反應，如果冇反應就應該係係流翻出嚟嘅啫。乖。唞下先。哇，好咩喎？係嘛？係啊，同埋呢幾日咧，唔好沖涼住。係啊，妹妹叻啊，叻叻。佢兩年嘅。咩啊你？究竟你哋點樣㗎頭先？哦。佢係第幾次起水㗎？第二。第二次，第一次係幾時啊？上次11月啊。11月。係咪啊？我唔記得啦。11月咁耐？好似係啊。咁起咗好耐㗎喎。應該半年到咯。起半年？唔係，即係隔半年。兩次隔半年。唔知喎，我記得好似係11月左右。11月定前。影咁你分幾段啊？冷啊！妹妹。做乜再走？